大家買到啦，人人心愛嘅翡翠啦。如果頭先我哋 show 出嚟嘅翡翠，大家想話啦，我想要多張相啊，又或者想問價錢嘅話咧，因為有一啲我哋真係唔方便開價，你就 inbox 我哋嘅小幫手啦，得唔得？O 唔 OK？嗱，呢家同大家抽埋呢個關鍵字先。哇死啦！到我呢家粒黃翡翠，我呢家都頭都痛埋，到我都要考慮啊！呢家你覺得戴黃翡翠啊？我嚟嘅金姐，你嚟啦！嗱，抽噶啦喎，嗱佢一來我就抽噶啦喎，係啦，嗱嚟啦，好，得未？死啦！我今學 BBQ 啦，抽5位朋友仔，嗱5位朋友仔抽到啦，嗱呢家我哋嘅抽獎咧停一停啦，邊5位朋友仔咧 Maggie 蕭啦，跟住啦阿蕭拉菜 Dorothy Lee PYMA 同埋啦 Jenny 姐，恭喜晒大家！恭喜晒大家啦！亦都好多謝大家咧，同我哋呢3晚咧一齊去欣賞咁靚嘅翡翠、咁高質嘅翡翠啦！亦都係冇一個直播可以攞到咁多玻璃種，冇人可以攞到咁多嘅帝王綠，冇人捨得有呢啲貨，亦都冇呢一個嘅本錢係有呢啲貨。所以你知唔知道咧？睇喐姐全球直播咧，其實你係真係可以大開眼界。亦都我係冇收你哋任何入場費啊！大家要記住啊嚇。但係你哋要做一樣嘢，公開分享，心心麗麗，係啊，仲要教埋學啊，幾勁啊！你諗下，睇一個直播，睇一個全球直播，喐姐全球直播嘅平台，你嘅得益係咪不少啊？係咪得益係好良多咧？咪就係啦！你諗下，又可以睇到咁靚嘅貨，眼都大埋。呢啲係唔係展覽會級別咁簡單啊？呢啲係佢哋嗰啲超級 VIP 級別嘅貨品，頭先都攞埋出嚟俾大家睇。亦都啦，係有你要黃翡有黃翡，你要羊綠有辣羊綠有辣羊綠，正羊綠有正羊綠，你要龍腰子有龍腰子，你要咩啊？你要咩啊？飄花係咪啊？你要咩高冰係咪啊？正冰、高冰、玻璃，你要乜我哋都可以攞到俾你，唔係人人攞得出㗎。我想同大家講，真係唔係人人攞得出㗎。開咗啦，咁亦都多謝大家對我哋嘅支持啦。我哋今日抽獎啦，停一停啦。呢家咧就有請我哋啊，我哋快2步啦，係啊，快2步就嚟啦。嗱聲呢家子琪啦，送埋俾大家最後呢一個嘅翡翠嘅彩蛋，居然係翡翠，你諗下幾咁勁啊？係咪先？唔係講笑喎，真係嗱。自己去俾錢啦！嗱，我哋落咗播之後咧，今日咧有啲嘅產品啦，我哋係唔會擺上網站噶啦。落咗播之後咧，我哋就唔會再有。但係如果大家想問嘅話咧，你亦都可以 inbox 我哋小幫手嘅，亦都之前嗰啲啦，亦都係賣完嗰啲咧，亦都唔會再有。好多朋友仔都問我哋會唔會再有貨啊？會唔會再俾多1粒俾我啊？其實係真係冇噶，因為翡翠真係可遇不可求，亦都係講求一個嘅緣分，係真㗎，真係講求一個嘅緣分，得唔得？哇，嚟啦！喂，等下子琪姐姐嚟啦！哇，喂，你流晒大汗，你去咗邊啊？你去跑步啊？係。你話頭先做咗幾夜普拉提啊？你搞咩啊你？我交俾你啦，我需要講嘅嘢都講晒啦，呢家我交翻俾阿子琪啦。哇，嚟啦子琪！阿子琪咧，你頭先唔係沖緊茶飲緊嘅咩？我都想啊！你哋都唔俾機會我飲，茶都冇時間沖。好啦，嚟啦！嚟！ ready 好未 ？ready 好就打個1字。咩唔準打 ready？ 打 ready， 打 ready。ready ready 好嘅，全屏打 ready。ready。未 ready 好嘅，可以 ready 多陣先，冇所謂。係，唔好 ready 多陣啦，大佬啊！呢家就嚟1點啦，我哋要快。ready 好嘅，全屏打 ready。好似發癲啊！我同你講好正，佢呢家啲彩蛋真係發癲。我只介紹一次，快，唔重複。係買就買，唔買就走噶啦。係嚟啦！哇，飄花喎！哇，平安扣飄花係咪啊？係啊，羅冰飄蘭花翠嘅平安扣。天下第一季唯有蘭花翠，靚唔靚？哇！有冇見到冰感、膠感？有冇見到有光澤？我唔係要賣你哋幾多錢，睇唔到5000蚊唔好買，冇啃親我。睇唔到5000蚊唔好買。
要瞓覺啦27，所以你而家快手啦口，度卡5，等埋呢幾睇唔到隻彩蛋啦， 5000蚊唔好買，直接打最後呢幾個彩蛋啦，嚟，我隻兜咧，喂，你要什麼兜啊？阿聰係咪呢個兜？唔係嗰隻，另外一隻，什麼兜？哦喺度，哦，OK，嚟啦，睇住啦，睇唔到5000蚊唔好買啊，嚟啦，準備啦，蘇亞姐姐企住響你哋個關鍵字上邊，睇唔到5000真係唔好買 ，TK416，TK416 有市有價。